開呢個 First Partner Illustration Collection Pokemon Trading Card Game。咁呢一次咧係嚟追嘅，第二次開，因為仲未開到火球鼠啦、小腳鱷同埋月桂葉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呢個開卡。好啦，開到啦，嗱都係一樣啦，有張9隻御三家嘅 sticker。好，一包同埋 Perfect Order 加呢個 Chaos Rising。好，咁就係得3包啦。都係照舊，首先呢個就會留翻低壓軸出場嘅，跟住今次咧就開咗包 Perfect Order 先，又係 Mega Evolution 嘅皮，真係易開啲喎，喺個頂嗰度開，一搣就搣開咗。好，啲卡就可以出嚟啦。哇，都係皮嚟嘅喎，第一張。好，call 卡先，call 卡。咦？係蜥蜴喎，EX 嘅蜥蜴。葉嘅能量，皮鷹人 ，Fall for you。哦，騰蛇嘅進化 ，Shurrin。哇 ，key 嘅，冇咯。好，到開 Chaos Rising，唔知會唔會金銀蛙就匿埋咗呢度啊？金銀蛙匿埋咗呢度，係咪咧？有金銀蛙匿埋咗呢度啊！真係仲未知數。好，我哋開咗張 code 卡先。好 ，energy 係火今次。電羊、瓜頭蛙，應該係呱普蛙，有6尾，獨角蟲 ，Emma， 喂，有隻閃嘅電羊喎，咦？係咩嚟㗎？好似係好嘢喎！哦 ，SIR 嘅奇樂栗鼠啊！哇，好靚喎！哇，真係好靚喎！我喺日文版同中文版都未抽到呢隻老鼠喎，2星嘅喎隻老鼠，仲要係咪 SIR 咧？英文版應該叫 SIR。
睇下有冇大細邊先，都唔係好嚴重嘅，我諗少少啦。上下都有少少，下面粗少少咯，上面有啲。好，開埋。哦，最後就係咁。哦，真係唔錯唔錯，入套先。意外收穫奇樂歷史一張，閃閃咯，閃閃咯，勁靚啊！閃閃咯，好，放喺呢度先。跟住到壓軸出場嗰包啦，就係今季嘅 Series 2與3加 Series 2。首先講想中小腳鱷、月桂葉同埋火球鼠。哦，哇哦！哦，喂，走咗少少光。哇！好，畀咗 code 卡大家睇先。code 卡，好，嚟啦！噔噔噔噔噔噔噔 ，yes， 就係我想要嗰個。嗚呼！月桂葉 Chikorita。哦喂，有冇大細邊呢？好似冇喎呢隻。喂，喂，好在有箭喺隻底嘅，冇乜事嘅，冇事。Oh my goodness，背面就好大分別啦，大細邊。Oh my god！好。仲有隻火球鼠，哦，火球鼠有冇事呢 ？OK 喎，火球鼠背面都 OK 喎，哇，火球鼠 OK。仲有隻小腳鱷，哇哦，唔錯喎，小腳鱷。真係唔錯，佢好似四條邊都幾平均。睇埋背脊啦，都係幾平均喎。OK 喎，唔錯，入套先，整返個靚仔套畀你哋先。OK sleeve 小腳鱷，火球鼠，仲有月桂葉。應該係咁齊，係啦。個拼數係咁。好，呢個盒都開得唔錯，有3張好嘢，同埋1張 SIR 嘅奇樂歷史，非常好。我就係想中呢3隻御三家喺 Season 2裏面就中咗 ，yes！大滿貫啊！好，今集就用隻奇樂歷史嚟做總結啦。如果鍾意我開箱抽卡嘅朋友，請多多支持、訂閱、
subscribe、分享同留言，仲要畀讚，分享畀你哋鍾意抽卡嘅朋友。